大家仲記唔記得細個我哋學行路嘅時候，爹哋媽咪係點樣用佢哋嘅雙手拖住我哋，慢慢咁樣教我哋行每一步路呢？到咗今日，我哋大個咗，我哋嘅父母年紀大咗，手腳冇以前咁靈活，行動亦都冇以前咁方便。我哋又會唔會嘗試調翻轉個角色，好似當初佢哋教我哋學行路咁樣，重新拖住佢哋一步一步咁樣慢慢行呢？今次呢個單位嘅客人係同佢媽咪一齊住，令到我最深刻係第一次同佢哋見面嘅時候，我見到客人無論去到邊度都會緊緊咁樣拖住佢媽咪，好驚佢媽咪跌親撞親。呢一個畫面到呢一刻我都非常之深刻。作為一間裝修公司，我可以做嘅除咗將工程質素做到最好之外，我亦都希望可以代替客人拖住佢媽咪隻手一樣，實實在在咁樣幫佢媽咪可以做到一啲嘢。我知道當工程完結咗之後，我就要離開個單位，所以我親自幫客人喺個單位嘅廁所入邊加咗扶手之外，亦都喺個單位入邊加咗一啲小設計。我希望縱使我唔喺個單位入邊都好，我嘅設計依然可以同客人一齊繼續長遠咁樣照顧守護住佢媽咪嘅安全。當我哋今日仲可以拖住我哋父母一對有溫度嘅手嘅時候，我哋會覺得係一件幸福嘅事，定係覺得係一件負累呢？我知道客人嘅媽咪好中意喺屋企睇 YouTube 片，我希望你可以繼續以後健健康康坐喺屋企，坐喺我幫你裝修嘅屋企入邊，繼續睇我拍嘅片。大家好，今日而家同大家分享我哋喺雲志苑做完嘅員工單位，呢個係第二個單位嚟嘅。個單位380尺，咁佢就間咗2間房，咁用沙磚間嘅。咁大家都係睇下一齊分享下呢個單位做咗啲乜嘢啦嚇。咁呢度做咗獅子櫃啦，咁獅子櫃因應翻個客人嘅需要，其實我哋盡量都係之前話齋，客人有唔同嘅，大家有唔同嘅需要嘅。佢俾老人家，佢例如坐低咁樣有需要嘅咪再整張凳咯，冇需要嘅就唔使整咁樣。盡量係我哋喺個設計上邊咧，都係因應翻嗰個客人嘅需要。我哋重視個質素，就都唔係話個設計方面特登整到好花巧。盡量每一個家私嘅質素啦，我哋成日都強調嘅一樣嘢，五金配件啦嚇。係咪用啲靚嘅五金配件啦？每一條收邊啦，每一個邊位啦，每一條收口位啦，每一個打膠位啦，由上到下係咪都係收口位？係咪都係靚嘅？每一個收口位，例如啲做咗收口，因為埲牆身唔直，我哋都會用油漆嘅方法油翻相同嘅顏色嘅。咁呢啲即係盡量做到收完口之後，就唔係話打完膠就算。大家都可以留意翻呢一樣嘢啊。咁有陣時我哋有啲公司就油咗個打完膠之後，可能見到白色啦。咁我哋其實會盡量打完膠之後，咁會油翻牆身顏色。咁呢個就令到個效果會更加舒服。咁跟住都係同之前其他單位一樣啦，有啲家私嘅一啲黑邊位啊，呢啲咁都會做翻個收口，我會用支有嘅針型嘅玻璃膠填縫膠槍填翻佢。咁呢啲電掣你話做邊一種電掣都冇乜所謂，最緊要做到因應翻行，所以有啲做一個固定嘅孖蘇，有啲做一個我哋長身啲咁樣排蘇啦。咁呢個都 OK。咁呢度攞嚟掛衫嘅，咁呢啲其實小配件嚟啫，其實個個因應客人要求啦，我哋都係冇話特別話，其實呢啲好簡單嘅嘢嚟嚇，最緊要係客人自己想要啲乜嘢，我哋就盡量協助佢。咁呢個櫃目的都係同我哋以前都有做過嘅，不過以前係一個透明嘅玻璃嚟嘅，咁今次業主就想客人就想怕出門口嗰陣時攞嚟照鏡，咁我哋即係配翻今次都係呢個位，想收翻雪櫃後邊嗰條罅嗰散熱機嗰個位。咁同時間都希望你話唔想做玻璃啦，今次想做鏡啦，咁咪做翻鏡出門口可以照一照咯。咁都係因應翻個客人自己需要。咁上面我哋都係加多盞燈啦，點綴下啦，令到個成間屋有啲盞燈，我建議客人有陣時當係一個玄關燈咁樣去睇，即係長期開住，咁間屋會相對嚟講光猛少少。咁呢個可以大家有需要嘅亦都可以參考下。咁上面都係做咗個鋪槽，一個高身嘅遮住個電箱嘅櫃，咁你又可以攞去擺嘢。咁呢盞燈咧，其實我哋加咗啲智能系統嘅功能。咁因為轉頭我哋再介紹。咁盡量都係睇翻啲門框啊、啲邊位啊做得靚唔靚啊。咁如果啲燈掣，如果我哋有陣時老人家嘅話，咁我哋做完之後都盡量黐翻啲開頭佢哋用唔慣咁可能黐翻啲 label 話翻俾你聽係
邊一啲掣係俾邊一個位置用。咁等佢哋啱啱嘅時候冇容易啲適應。同之前一樣啦，我哋睇逐個廚房，我哋睇翻個位先。廚房都係睇翻啲打膠位啦，飽唔飽滿？呢啲縫位靚唔靚啦？玻璃膠打得填唔填得滿啦？咁我哋而家都盡量一路都進步緊嘅啦嚇，不斷試緊一啲新嘅，例如玻璃膠我哋都唔用啲普通嘅，都試下用啲例如西卡嘅一啲防霉嘅玻璃膠。做咗電磁爐，咁兩個櫃桶一樣都係用櫃底抽嘅我哋。咁生嘅時候就會順暢啲。咁呢個擺煤氣錶，咁呢個櫃就對開嘅。咁你睇因應翻個客人啦。如果你對開嘅話，好處就係感覺上大啲啦嚇。咁但係咧，你留意翻閂門嘅時候咧，咁你就要咧閂咗一隻門之後咧，先至可以再閂另外一隻嘅。咁呢度開門都係一樣啦，我哋轉咗個彈撳啦，咁令到閂門嘅時候預先開定個窿啦。咁閂門嘅時候咧，就可以唔使再撳多下啦。呢個業主加咗條不鏽鋼通喺度，咁有陣時啲老人家中意加條咁嘅通，咁但係如果真係加不鏽鋼通嘅話，就盡量揀啲靚少少嘅質料，一定要揀啲靚而硬身厚身嘅。咁呢啲先至襟用嘅嚇，大家就算你話有啲客自己淘寶都好啦嚇，盡量揀啲質素靚少少。咁呢個客就都係配翻我哋公司標配啦。咁呢個佢揀咗個500 cm 嘅，其實可以揀闊啲，揀600米都 OK，唔使加錢呢個。咁都係厚身啦，一樣。咁呢個水龍頭大家都講翻，喺今由出咗片之後，以後我哋公司標配嘅廚房水龍頭，我哋都會跟翻個高熱嘅水龍頭噶啦。咁呢啲咁嘅叫做隔水呢啲咁嘅膠墊啦，咁我哋都係有陣時會幫客人攞埋送埋俾佢嚇，唔係送，即係可能好平嘅啫，10零20蚊。咁但係希望呢啲即係啱用嘅嘢都幫客人即係介紹俾客人用一用啦嚇。有陣時呢啲位攞嚟線水啊，又會擋住啲水。其實呢啲擺8字布咧，其實幾好用。咁都係做每一個櫃咧，睇翻打開個櫃，我哋可以睇到內外嚇，我哋啲嘢都係。牆身入邊都係好企理、好靚嚇，即係入邊啲鋪磚啊嗰啲都係鋪得好企理、好乾淨，成個打開其實已經基本上我哋見到其實應該係聞到陣味都唔係嗰啲噏味嚟嘅嚇。咁呢啲位大家可以留意翻。呢個就佢裝咗洗衣機啦嚇。咁抽油煙機都係同之前話齋啦，就盡量揀翻啲款咧，個抽氣排氣喉可以直接好短嘅，唔使屈嚟屈去，唔使轉彎轉幾個彎嗰啲喉，直接排出街咁就最好啦。咁好似惠而浦呢個，咁呢個鋁喉其實係佢原廠，大家可以參考下。廚房就呢一度啦。咁鋪磚佢牆身用咗600嘅，咁呢個牆身咁留意翻啲十字位。鋪得靚唔靚咧？咁呢個用咗正色嘅素色嚟嘅，帶少少粉紅色咁樣啦。地下磚都係同以前一樣啦。睇翻啲十字位，佢都用咗600嘅廚房。咁但係如果配翻個靚嘅漱口粉咧，基本上廚房睇上嚟咧係永遠都係好乾淨、好乾爽。好啦，咁都係配翻我哋一啲優質嘅叫吸嘴啦。吸嘴我哋用翻漱口粉嚟掃邊嘅，就唔係用玻璃膠。門邊。大家都可以睇一睇，我呢度影唔到啦嚇。咁例如呢啲咁嘅收邊位係直嘅，我哋亦都會用油漆嘅幫你打咗啲。如果打咗填縫膠到啦，我哋會用翻油漆牆身嘅油漆嘅顏色幫佢填翻去，拉翻直嚇。咁呢啲大家都可以參考下。咁個電視櫃咧，其實咧我哋就喺呢個位咧就加咗一個包咗個角落頭位，包咗個角。其實可以喺呢個角度去睇一睇。點解我哋要包咗隻角咧？你留意下咧，其實每一個呢隻380尺嘅位置咧，佢做呢個位咧，其實佢有個角位嘅。個角位如果裝個電視櫃咧，個角位其實好肉酸。咁所以我哋刻意喺呢度咁樣特登咁樣弧過嚟，跟住呢度做個小叫做R40，即係叫做4 cm 嘅圓弧啦，入邊加條燈帶。咁個原意咧係可以，當你企入屋嘅時候，你咁樣望落去咧，其實間屋好似好高咁樣嘅，會拉高咗間屋。而我哋嘅每一個做法啦，或者個設計又好啦嚇，
其實我哋係好盡量做到係好簡單得嚟，好實用。咁呢個燈其實有咩用咧？呢盞燈其實同呢一盞燈咧，原意咧就係我哋駁咗個全間屋，佢冇做到智能系統嘅燈掣，佢冇做到一啲智能系統，但係佢就會我哋就會喺嗰個加咗個都係例如呢個小米嘅裝置啦，我哋幫佢整咗個後加嘅，就咁插 USB 嘅啫。咁佢可以做到咧無線咁樣，我哋只要駁咗一個轉咗一個燈帶，我哋轉咗一個例如智能嘅一個火牛，咁我哋就可以做到遙控去開關呢一盞燈，亦都可以佢加咗一啲小米嘅智能系統入邊咧，例如咁就可以做一個無線嘅開關。咁大家可以參考下，用一個最低嘅成本，就算燈掣冇做都好啦，佢只要加個火牛或者呢度加一個接收器呢盞燈，咁就可以做到無線去開關呢兩盞燈。咁個用途攞嚟做咩咧？就係因為呢間屋咧都係俾老人家用，咁老人家可以夜晚我哋可以 set 好個時間，set 個時間入屋嘅時候，或者夜晚有人經過，我哋可以加個有人經過嘅裝置擺喺門口邊。當夜晚有人經過，咁呢兩盞燈就會着咗，當一種叫做照明燈，可以俾老人家夜晚去廁所嘅時候咧，就可以唔怕撞親啦。咁當然日頭嘅時候佢都可以用啦，我哋可以示範俾大家睇下。不過當然要講普通話，呢個唔係香港嘅裝置。上海同學，開冰箱燈，咁呢盞燈就開咗啦。咁下呢個上海同學，開電視燈，咁呢盞燈就會着咗啦。咁呢盞燈當然可以人去開關啦，人手去開關，亦都可以 set 一個 program， 令到佢當夜晚有人經過嘅時候，佢都會自動做呢個開關，令到呢個空間個老人客人或者媽咪咁樣啦，老人家會有着咗燈之後可以唔使驚撞親啦，咁就可以去廁所。咁個用途就係咁，其實好簡單嘅嘢嚟嘅。咁但係呢啲位我哋可以盡量做翻俾個客人啦。咁呢個其實係一個幾好嘅一個我哋叫做方法啦。包咗可以用呢個方法借個電視機包咗個圓弧，包咗個角位，用一個好平嘅方法，我哋叫做或者一個簡單嘅方法，佢容易維修，亦都唔會話好累贅，亦都唔會覺得間屋好沉重咁樣。大門呢度佢油咗，因為本身佢係灰色嚟嘅，咁佢襯翻屋企個系列啦，咁佢油咗啡色，輕輕地油翻個暖色系列嘅門，咁你見到個效果會相對嚟講會靚，會柔和啲。好啦，去到廁所，我哋佢業主揀咗600米2嘅磚，你見到600米2嘅磚嘅話，打直嗰條縫咧就會少咗好多嘅，成間廁所得一條縫。咁去到呢一邊，你見到得一條縫，冇咗打直嗰條縫。咁同埋盡量揀磚嘅時候咧，揀翻啲容易乾身嘅面啦，咁令到佢差唔多我哋一濕水，好快時間呢個廁所就乾晒嘅，唔會有水氣留咗喺度。咁呢個係我哋公司嘅理念嚟嘅，揀磚嘅時候多啲同我哋一齊去商量，咁令到個廁所可以一沖完涼，啲水氣好快乾爽，好似頭先咁樣我哋濕過水，咁你發覺好短時間。其實個地下已經牆身全部呢個沖涼位其實已經乾晒啦。咁呢個位咧，我哋做咗今次我哋就唔係用鑽石型嗰個旗杆啦，我哋就用咗個長方形嘅。咁但係我哋做一個內趟嘅，咁變咗我哋可以直接行入去。咁行入去嘅話內趟，咁入邊個空間我哋加大咗嘅都。咁基本上行到入去咧係好舒服嘅。咁轉頭睇下我哋有冇可以示範俾你睇啦。咁呢個係配咗都係一樣 Koey 嘅水龍頭、升降桿，跟住花灑，配翻個360嘅座廁，每一樣嘢都係盡量做翻好個，每一個圓邊、收邊，每一條十字位鋪磚，全部掃口，呢啲我哋可以睇翻我哋之前介紹嗰啲片啦。天花每一條邊都係包到好靚，個鏡櫃。都係配一啲靚嘅，咁大家可以參考下，純粹係一個參考，各有各做，每一個因應自己需要去揀啦。門鎖配翻啲我哋撞一撞色，用翻啲靚啲嘅門鎖，
咁盡量都係做翻啲我哋叫做打架位啦。收邊位啦，收口位啦，個櫃入邊都係內外都係好乾爽，入邊都鋪磚鋪得好靚啊！我哋內外都鋪同埋好整齊，唔會話睇唔到嘅地方就唔做，跟住再配個靚嘅五金配件，再開門啊閂門嗰陣時咧就好順暢。咁大家可以跟住今次咧個業主客人咧就加咗個呢度就唔係掛毛巾，加咗個暖架嚇。咁大家有需要都可以參考下，喺鏡呢度加咗個暖架，咁可以掛毛巾就可以乾翻啲衫啦嚇。咁所以大家留意下就係話個廁所唔改嘅情況之下，其實盡量唔好改啲。我哋自己公司嘅理念就盡量唔好改一啲本身大廈嘅去水嘅裝置嚇，盡量用翻原位。咁但係又可以保持翻個企缸係一個大嘅空間嚇。沖涼位置冇喉冇枕頭位冇剩，全部唔會擋住，唔會養水，全部係好簡潔，乜都冇，唔會無啦啦有個枕頭位。枕頭位其實用耐咗啲邊位都會有機會。如果你加枕頭位，如果改做打直嘅話，啲枕頭位多多少少會養水，啲邊位都會慢慢都會污糟。咁我哋盡量簡潔，乜都冇。咁呢個因為老人家有需要，咁我哋可以加翻個扶手。但扶手如果因應翻客人啦嚇，你可以都可以揀啲撞一撞式，揀翻啲靚啲嘅扶手。咁變咗成個感覺，雖然加扶手好似會影響咗廁所嘅感官，但係配一個靚嘅扶手咧，其實個又唔係好核突嘅喎，嗰種感覺。跟住再襯翻一個浴瓶啦嚇，浴瓶都係我哋強調盡量用翻啲靚啲嘅，即係叫做眼身叫抗水好啲嘅一啲浴瓶啦，就唔好話盡量揀啲優質少少嘅用料啦。咁你就會發覺個浴瓶雖然呢度好大，但係其實佢都好硬淨，好襟用。咁呢樣嘢大家都可以留意翻。咁呢啲片以前我哋啲片都介紹過啊，所以大家可以參考翻我哋以前片入邊嗰啲內容。咁大家我哋示範下個企缸究竟有幾大咯？其實呢個企缸差唔多呢度有1米嘅，呢度差唔多有900嘅。咁變咗呢個位，其實咧你發覺沖涼，你發覺隻手點樣喺都係已經有足夠嘅空間去做一個即係轉動。咁呢個係一個長方形嘅做方法，咁開門亦都唔會頂住，出入亦都方便。咁大家可以即係可以參考下啦。間屋嘅地下咧，咁佢用咗600米二磚嘅，600米二磚同之前嘅單位一樣嘅啦。咁變咗呢度得3條縫嘅啫，就4塊磚差唔多搞掂晒成間屋。咁呢個可以用大磚同埋木紋磚嘅分別。木紋磚咧就喺每一塊磚嗰度咧，就會多2條縫。咁我哋而家可以叫啲客人，如果即係除非好中意木紋啦，木紋嘅效果，如果咪都可以揀啲類似咁嘅 pattern。咁盡量揀到小縫為止啊。咁會做出個效果，有陣時係喺實景睇會影得靚啲嘅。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劉小姐，個單位應該幫你裝埋個電視機之後，應該就交翻俾你啦嚇。咁你好好地就錫住我哋間屋啦。好多謝你嚇。雖然呢間屋2個月嘅啫，咁但係好早之前你已經揾咗我哋嚇。我仲好記得你第一日同你媽咪一齊嚟我哋嗰度嘅時候咧，嗰個情景嚇。所以好多謝呢2個月你哋對我哋好絕對嘅信任。我之前同你講過，冇介意啊嚇。你喺我心目中咧係有陣時喺裝修方面係少少蠢地嘅，咁但係其實你係一個反而喺我心目中你係一個最聰明嘅客嚟啊。咁你係一個最幸福嘅一個客嚟。咁我相信你會明白我嘅意思係點樣。全靠你哋嘅信任啦。咁所以間屋可以好順利咁樣整完啦。咁亦都好希望你同你媽咪可以喺呢一度。我知道你同我其實喺你身上面學到你係一個好孝順嘅人，所以呢一樣嘢我都特別係好開心嘅。每次幫你屋企做嘢嚇，我永遠抱住個心態就係點樣令到你媽咪住得開心。雖然我同你媽咪傾偈嘅機會反而唔係特別多，咁但係我知道你係一個孝順女，所以我好希望你做每一樣嘢都可以以後住落呢度可以同你媽咪，最緊要你媽咪開心心啦，你都開心心啦。每一樣嘢我都好希望就係幫你媽咪着想。
我知道老人家有陣時有啲特別嘅諗法有啲特別嘅需要想要嘅嘢，我都盡量喺保持質素嘅情況之下，盡量希望幫佢做到佢想做嘅嘢，亦都做到你想要嘅嘢。咁方便到你兩個方便你老人家可以譬如出入安全啦，盡量喺個安全嗰度去着想點樣去好用之餘又可以盡量安全啦呢一樣嘢我都幾着重。所以點解我哋今次都特登你話好後期，其實你冇咁嘅要求嘅，我哋都特登話幫你喺每房電視櫃呢邊或者個門口位，我哋都幫你加咗盞燈，都幫你 set 咗嗰個智能或者 set 咗時間，裝咗個感應裝置，就希望你哋真係以後老人家出門口，即係去廁所夜晚嘅時候，希望可以唔好撞親安全，咁就最開心㗎啦。我知道你話你媽咪唔少，成日都好大意，有陣時整親都唔同你講，所以我可以做得到嘅嘢，我都希望我喺背後去幫你，亦都希望你譬如住落咗之後咧，你真係慢慢再感受下我哋之前講緊嗰種幸福感。之前你記唔記得以前第一日收樓嘅時候，我同你哋宏志苑另一個客都講，其實你哋抱住一個心態就係一個叫做咩咧？叫做一個喜悅嘅心情去收樓，其他啲嘢就交俾我就 OK。你哋唔需要有任何嘅擔心，唔需要有任何嘅顧慮，因為我之前已經要傾嘅都傾咗，打算咗，所以只要你哋開心心買下嘢適當時下買下嘢就 OK。咁我好希望即係而家整完啦，亦都可以兌現到我對你嘅當初嘅承諾。我哋對每一個客嘅承諾係我哋公司一路都最重視，承諾係我對住我自己，對住我家人，對住我小朋友，亦都係對住客人一個核心之中嘅核心嘅價值。我希望我哋對客人嘅每一句承諾係可以100%兌現。當然，我哋都好希望客人對住我哋嘅承諾都可以同樣，大家都係雙向咁樣去互相去扶持，咁樣先可以令到個單位去做得好，做得順利。最後尾我都想講一樣嘢，就係胡小姐，我希望你慢慢真係住落咗。每一次當你用落嘅每一樣嘢，你都會感受得到我嘅用心。當你質素，你會俾你一種安心嘅感覺。你曾經有時同我哋講，你話呢一次間屋係使咗錢嘅，你話你呢一個係除咗一個花費嘅一個過程，係一種感受之體驗之外，你仲係一種滿意嘅，係一種安心嘅體驗。我希望你每一樣嘢都係滿意除咗嗰個真係消費嘅體驗之外，都可以感受到一種幸福嘅體驗。幸福有個人去幫你去諗，幸福有個人幫你打算，令到你安心。呢一種嘅價值亦都係我哋兩個之間嘅一種回憶。咁希望你哋再一次最後尾同你哋爹哋媽，即係同你媽咪講聲，同你講聲，希望喺呢一度你哋兩個可以住得開心、健康。咁就係我每一次交一層樓俾你哋嘅最大嘅一個期望，最大嘅心願。好，保持聯絡。